早晨，今日又翻遲咗係咪？喺呢個位，呢個位，喂，佢行過嚟嘅，佢行埋啲咩行？咁呢邊啦。早晨啊，今日咧，今日好似仲腫過琴日係咪？因為我食咗泡菜鍋，琴晚醒唔起咧自己嗰個鹹豬手事件咧，跟住琴晚咧一放工，跟住就同 friend 約食飯啦。點知佢哋去任食，去食泡菜鍋，咁啊海鮮泡菜鍋好正嘅，咁就有一間任食嘅，你哋有冇聽過嗰間啊？千海水產好出名啦，跟住點知就食到又係腫。咁我哋今日講少少，今日講一條好靚嘅褲，就係返工精選咁啊！呢一個西褲咧係買唔厭㗎，咁啊你哋買個靚同埋買 cutting 同埋買顏色啦。咁我腳上呢條咧有3個色，超級正。佢嗰隻料咧係免燙嘅雪紡啦，好有垂墜感，後橡筋腰，3個色。咁咧佢個紐係咁樣側邊扣嘅，好襯大家嗰啲西裝外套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天氣咧，因為焗啊嘛，有時你落街食個飯咧，都好想唔落去嘅，咁你哋就可以揀呢一條。呢條其實係4季料啦，但係比較好啱香港或者新加坡嘅天氣着咯。因為佢4季得嚟咧，又夠垂墜感啦，但係又唔厚啦，又唔識巢啦，勁好。我腳上面呢個就係成日都講啦，白色着得你唔肥，都已經係好正啦。咁甚至乎呢條係夠長嘅。所以咧，如果冇買過白色嘅大碼嘅朋友咧，你可以揀呢條。呢條佢係 free size 嘅，細碼、中碼、大碼都係着呢一條㗎啦。條腰咧，我30寸啦，個肚腩有40嘅。咁你見到咧，白色都一啲都唔過分，好 OK。跟住咧，你哋就可以着翻呢一件啦。你哋成個 look 咧，咁樣執法喺一個 PP 太古行嚟行去咧，都係一個精彩絕倫嘅。我今日咧唔記得咗戴嗰個頸鏈，然之後你睇下呢對手，我係整咗呢個 flange， 而呢個 flange 咧係黐上去㗎，咁啊試緊嗰啲夾片啊，因為咧唔想成日照燈啊，好似我眼覺得咧我手呢個顏色呢個位咧係因為照燈照到照出嚟。所以唔照啦。咁呢一新嘅造型咧，嗱咁啊等緊你啦。我哋呢一個小香，你哋就可以加呢件啦，唔使下下着 suit 啦，係咪啊？呢件都好 suit feel 㗎。呢件咧仲可以咧夠長，佢仲可以咁樣嘅呢件。咁啊中長度啦，仲可以着多幾個月嘅。大家攞翻出嚟着。呢個我哋已經係得我哋鋪頭有嘅啫。咁啊住咗版啦。大家見唔見到我條 bell？ 咁你買呢一條褲咧就係咁樣一個 set 度嚟嘅。bell 係雙面嘅。bell 呢個似曾相識，唔使多介紹啦。玩開 BKC， 知道 BKC 係咩嘅朋友咧，就知道呢條 bell 係咩料啦。咁咧就咁樣嘅，你就可以咧擺埋落條褲度就會好靚啦。咁我哋轉頭會試晒3個色嘅。而家我哋拍一拍個短片先，因為遲遲都冇個短片。Hello， 早晨啊 ，Daisy。咁我哋呢個造型咧就係咁樣啦。而家係最肥嘅造型，好肥。肥到一個點，肥到一個點嘅造型咧就係咁樣着啦，即係我哋真係想實現下着白色嘅褲，咁你就咁樣着啦。再肥啲咧，或者你再大膽啲咧，你就唔好着出邊呢件，淨係着入邊呢件打底啦。呢件打底咧，亦都係我哋實測過啦，細碼到加大碼咧都係着到嘅，都係咁靚嘅。嗰個鐵鏈呢個位係真嘅，係真係咧。嗒嗒聲嘅，真係用鏈咧包住佢，好似大家嗰啲Chanel 袋咁樣，後邊就咁樣。咁咧嗰件 top 仔有2個色啦 ，Daisy 喺度。Daisy 如果你怕熱咧，你呢個着呢個黑色嘅勁瘦又夠涼快。而家呢個天氣着，咁你咧大家就可以加呢件小香啦。如果你唔想做 top 着，但係呢件咧，因為我前日見到我哋親愛嘅 Candy 佢着咗啊，同我食嘢，咁佢做着即係扮咗個外套同埋 top 咧係勁好睇嘅呢件，係啦，因為佢都係有即係2粒紐啦。阿 Suki 嚟咗啦 ，Suki 係唔好意思啊，數漏咗一件啊，好彩你翻去數，因為有2件衫好似啊，我成日咧數嗰陣時咧職業病咧，以為2件係一件，
咁啊應該爭佢7件，但係咧成日都冇懷疑係6件咧，咁就好彩 check 咗，我哋就可以繼續，因為未翻過貨嗰件，冇乜人冇好彩你 check 咗啦，咁我一翻貨就會即刻 keep 起俾你嘅啦，係啦。咁咪就係咁樣啦，嗱係啦 Chanel， 咁你咧最肥嘅最快就係呢一個啦，大家見到佢個 shape 嘛，佢一個咧就係做咗嗰個立體紋嘅呢一個，咁黑白都好靚嘅，都會好有啲百慕達嘅 feel 啦。跟住咧其他位咧其實係針織嚟嘅，但係佢呢一個針織呢個 knit 料嚟嘅係，佢係 for 翻，佢唔係厚嗰啲針織，佢係 for 翻咧初秋。夏季尾初秋着嘅 knit， 咁啊胸褲咧可以無限大嘅呢一件，因為佢嗰個質地咧非常之有彈性啦，咁啊襯咗嗰個紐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咧就係嗱，而家我哋最深講體盤啦，或者你想再清啲好叻啲咁嘅着法咧，就可以咁樣着啦。咁成件事咧都唔會太過肥豬嘅，同埋呢隻咧呢條褲係有袋，後橡筋腰最白嗰個位就係咁樣。我哋今日一定要出片啊！呢個造型，喺我哋360度睇一睇先。呢條咧就唔同你嗰條噶，但係佢都係雙面嘅。咁轉頭會試俾大家睇嘅。而家試咗一個白色先，我哋咧仲有2個色。呢個嘢係極度推介俾大碼。總之你咧着出係大髀粗，專字腿粗嘅呢條腿粗啦，個躉大啦，個肚腩好大啦。咁樣你就揀呢條咧就著白色都係咁瘦啦，同埋咁有垂墜感，係啦。你型身形嘅朋友，你就可以睇一睇呢一條。跟住我哋而家咧試一個色俾大家睇。呢個係最嚟緊秋冬好 hit 嘅朱古力啡。而家試一試先。百慕達 feel 係啊，好好睇嘅呢件。即係你哋咧，因為你其他質感咧就，如果你冇呢啲位，即係冇呢一個嗰個料咧，咁就變咗，我覺得唔夠 grand 啊！佢呢個咧就係介乎喺 grand 豬同埋嗰種official 得嚟咧，又唔算好正式咁樣咯。你哋平時可以咁樣着就得，然之後個腰線咧佢做高咗，睇下呢個咧正常個級數咧，正常呢條邊就算有都係短嘅一半嘅，佢做長咗就變咗你條腰咧係高咗咯呢件，咁黑色更加之正嘅，咁我而家試一試呢條褲嘅啡色俾你睇先。首先我哋影張相先，首先呢個 look， 我哋今日就係呢個 look 啫，唔知聽日好翻未呢塊面？咦，你睇下個蘋果肌幾腫，但係其實係水腫嚟。好，跟住我哋而家試一試另外一隻色，呢個返工正啊！呢條收到腰啊！條 bell 咧，嗱有 bell 咧真係好遠，有冇拉甩褲鏈啊？哎呀，未拉褲鏈，拉翻先，拉翻先。咁咧，佢個紐呢度兩邊扣完之後好瘦。bell 就係咁嘅 ，bell 咧佢就可以黑色嗰邊啦。咁但係而家你如果着深色嗰陣時咧，你就用淺色呢邊啦，咁樣。咁呢個都係 set 嚟嘅呢件事咧 ，bell 同埋褲都係 set 嚟嘅。就咁樣，咁已經
好 BKC 啦，係咪？咁你大家就可以咁樣着啦。咁你咁樣着嘅時候咧，就上身變咗3個色太多啦，4隻色啦，因為加埋嗰個啡。咁你上身咧就着黑色啦。如果唔係就呢件換咗做白色佢，即係大家白色嘅打底。如果唔係咧就換咗叫做黑色呢件，咁就會極度瘦㗎啦。當然啦，你可以着西裝或者係馬甲啦，隨你啦。但係我而家手頭上係呢一件啦，咁我就會咁樣着。早晨，你係咪經過？我哋做緊 live。我上嚟揾鋪嘅。揾咩啊？唔係我揾鋪啊？係。哦，咁你調轉彎啦，轉彎呢度，呢間鋪轉彎，呢度轉彎有個管理處，呢度知道。呢個係啦。揾鋪啊！好多老闆喺度。嗱，咁你咁樣勁瘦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個係第2瘦嘅，跟住再有個再瘦啲就着黑色啦。我哋影條褲先，大家見到個長度夠長，起碼有40寸嘅你呢條，跟住就可以露大家嘅靚鞋啦。咁如果你鞋咧，應該着翻黑色會好啲啦。咁你就着翻黑色，呢個 layer 咧都襯得非常之絕嘅。咁呢個大呢個 bell 咧係去到36寸腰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到時你自己 mon 翻就得㗎啦。OK，咁我哋跟住我哋換埋黑色俾你睇，跟住咧你一件外套咧就可以着呢個嘅。呢件咧就話咗一定要買啦！我就係爭 Sukim 呢一件啊嘅黑色。嗱，咁你亦都可以咁樣襯嘅。西裝褸我冇晒啦，馬甲亦都冇晒啦，賣晒啦。咁我哋就着住啲輕騎先。如果唔係輕騎，你哋就襯翻自己嗰啲西裝褸就得㗎啦。咁呢件咧就係我哋嘅啡咖啡色，呢一個摩卡色。似乎個性格同我一樣，我都中意自己同自己講嘢喎。頭先嗰個老闆心情開朗嗰啲 friend，今日跟住咧就第3個色咧就試埋個黑色，係啦，黑色應該係最瘦嘅。你上身咧，大家買呢件啦，呢件我 mark 錯價呢件咧，大家買溝淡佢呢件 V 領一件搞掂。個胸褲咧係可以超大超彈嘅，咁但係咧中碼細碼朋友都會着得好靚女嘅呢件，我着俾大家睇。咁你就可以咧擺走呢件，我覺得係目前我襯過最靚嘅啡黑拼嚟嘅呢個。跟住我哋就有個純黑可以出邊芒件白色啦，咁啊就會好瘦啦。呢個係第2個着法。嗱，你咁樣咧勁瘦，係咪好瘦先？咁我淨係着一件就得啦，一邊就咁樣。可攝可唔攝啊？呢件咧好高質嘅 V，我係 mark 錯㗎，應該 mark 300幾嘅 VIP，mark 錯咗276啊！咁啊，大家買得好開心，係可以幫你瘦2個碼嘅。即係如果你本身係着大碼咧，佢會變咗做細偏中咁樣咯。咁如果本身着加大咧，佢會變咗做中碼，係啦，就咁樣瘦咗2個碼。咁你攝唔攝都得嘅。如果你唔中意攝咧，你就放出嚟咧就勁，都係又薄又舒服嘅。咁啊長長地，你就可以咁樣落，不得了呢件。好，跟住第3個着法咧，我哋就 all back 啦，上面呢個黑色咧，下邊黑色，
跟住就着最呢一條而家。黑色係嘅，呢件真係超級高質。你係叻豬啦，買咗兩個色，好正我。呢件真係好正啊！我覺得嗰個質地非常之滑身，但有彈性又唔焗，跟住又佢係 tailor make for 你嘅身體嗰個流動啊，嗰個 body 嘅流動個 shape。跟住我哋而家叫做 all back 啦，all back 咧就離唔開一條點睛嘅 bell 啦，咁樣。咁你 all back 咁樣咧，你孭個袋出門已經好靚㗎啦，呢個黑色。我想買個啡色袋啊！咁你就可以咁樣翻工。咁樣而家翻工幾 professional 係咪？跟住咧有個再瘦啲嘅着法，就係而家着俾你睇，瘦4磅係咪啊？好正啊！咁樣着，仲有一個咧又貴氣又瘦嘅着法，係就芒呢一件啊！記住呢件係一定要買嘅，呢件咧嚟緊呢個秋冬咧最嗰個 icon 嗰種 icon 嘅感覺咧，又好低調嘅，即係冇咗個 C，其實而家好 hit 噶嘛。而家牌子係冇牌子噶嘛，中意咁就為之 old money 同埋輕車咧。呢件事已經足夠令到人哋誤會呢個係嗰個牌子嘅 original 啦。咁你呢度咁已經瘦啦，但係呢度有肉咧，你就用白色嚟呢件。呢件咧其實係好啱我哋香港人皮膚嘅顏色嘅。我特登攞杏白嘅，因為杏白就有一種咧同啡色啦同埋黑色咧就好 match 嘅感覺。如果你攞牙膏白咧，牙膏白就唔係太適合翻工啊。牙膏白呢隻料咧就冇咁高級咯。但係杏白就係啦，頭先咧我哋嘅 Shelly 話就有啲百慕達 feel 咧就係正嘅。高嘅行政人員係咪啊？咁你就可以咧出邊着白色啊，各位朋友，你就可以着白色咁樣 mon，咁就勁瘦啦。然之後同個袋做咗個 match， 係啦。然之後呢條 bell 咧可以反翻轉嘅。你如果淨想要個金位咧，你哋就可以將佢反轉用。咁啊用咗一粒扣咁樣反轉，咁你就會變咗，你就會得到一下一拍一扭一扣，就會變咗黑色呢一邊嘅淺金扣，跟住咧你就擺咗落去呢條腰度，咁你咧就會有條幼腰啦。頭先就係要highlight 嗰個中間啊嘛條腰，咁如果你淨係想要個金扣位咧，就會再瘦啲。咁你睇下取死下，你想要 highlight 定要再瘦？你睇下幾靚咁樣個金扣位，襯翻呢個 bell， 咁啊黑色。今日冇嘢講啊嘛，喺度時間，咁就靚晒啦。然之後呢件買咗嘅咧，你就咁樣着，真係有啲肉啊，係咁食到。人哋平時啱啱出世嗰陣時骨瘦如柴噶嘛，你幾廿年食到
食到啖啖肉咁樣出翻嚟，你證明我對自己幾好啊！咁你就可以咁樣。呢件都係你會俾人讚嘅，勁讚嘅一件 old money feel 嘅外套。咁你又可以咁樣着，輕巧咁樣上陣，靚晒。好啦，多謝大家，希望呢個樣冇咁腫啦。我今日會戒口啊，食清啲啊。咁我哋聽日見啦，多謝晒各位啊，拜拜。